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cing 嘅阿彤。咁咧由今集開始咧就係新年嘅食譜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嚟緊咧就係豬年啦，所以今集咧就會做啲同豬有關嘅嘢。咁今日咧我哋就係整金豬嘅馬卡龍，因為係豬年啦，又想整啲有意頭嘅嘢啦，所以就決定整呢一個金豬馬卡龍啦。咁今次嘅餡料咧就係 Buttercream 啦，加上柚子蜜啦，感覺上會比較清新嘅。咁我哋就快啲開始啦，去片。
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金豬馬卡龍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金豬1號。好啦，我而家就試下啦。但係佢入邊咧就係有一層嘅 Buttercream 啦，加上中間又有紫蜜嘅。落咗柚子蜜之後咧，成個馬卡龍咧變得好清新，因為佢有嗰隻柚子蜜嘅柚子嘅香味啦。第二個咬落去啦，個馬卡龍咧係外脆內軟嘅，中間有少少煙韌嘅感覺啦，成件食起嚟係好正嘅。加上 Buttercream 本身個味道比較淡啦，同埋唔甜嘅，咁就配埋馬卡龍嘅甜味啦，加上柚子蜜嘅香味咧，成件事咧係好滿足㗎，喺你口入邊咧好多嘅味道夾埋一齊咧，感覺好好嘅。設計唔係太複雜啦，裝飾亦都唔難嘅。不過要留意嘅嘢咧就係擠咗第一層嘅馬卡龍嘅時候咧，就一定要攤乾佢少少啦。咁當你擠第2層上去嗰陣時候咧，就唔會黐埋一齊，感覺上有啲線條有啲分別喺度嘅，咁睇起嚟就比較立體啦。我希望大家都會試下整呢個金豬馬卡龍啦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如果你咩想我整咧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。對我日常生活嘅興趣咧，就可以 follow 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。咁今集我食譜亦都即時 update 咗去 Android 手機 app 啦，2bay 食譜入邊嘅。咁嚟緊咧會有更加多農曆新年嘅食譜嘅，咁啊記得留意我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